呢就係中山六路其中一間最出名嘅餐廳惠愛雞啦。幾多市民喺度排隊買定啲雞翻去過年都可以夾嚿雞先。哇！呢個雞髀部分，咦幾靚？3嚿呢個買1嚿呢個，哇！外邊大魚佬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係除夕，咁啊今日同個老婆過嚟中山六啊、惠吉西、惠吉東呢度附近行下嘅，咁同埋佢推薦話附近有個餐廳好似幾好，咁既然離開老城區，附近行下食下噶啦，咁啊我哋行下惠福sorry 係中山六路先。哇！今日天氣超級凍，超級凍。咁啊，而家氣温好似今朝只有8度嘅啫，而且咧今朝仲落咗少少雨添。咁啊，諗嚟諗去，同個老婆睇下前邊惠愛雞有冇位，有位我哋就去食惠愛雞。前邊咧就係中山六路其中一間最出名嘅餐廳惠愛雞啦。幾多市民喺度排隊買定啲雞翻去過年都可以。咦有位，2個有位啊嚇，好好好，大把位，惠愛雞呢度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就決定咗食咩啦嗱。首先第一個咧嚟惠愛就冇理由唔食惠愛雞嘅。咁啊惠愛呢個餐廳咧1986年開始營業嘅，亦都經營咗好多年。我第一次認識佢咧，其實就係講過好多次啦。我有個朋友喺對面惠吉西嗰邊住嘅，咁當時我喺華僑中學讀書嘅時候咧，經常中午過嚟區打麻雀，咁啊經過惠愛門口已經見到係經常有人排隊㗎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個人慢慢大咗啦，就知道原來佢哋呢度係中六附近一個比較傳統嘅餐廳，而好彩喺起地鐵嘅時候，佢哋都係保留咗落嚟嘅，就唔似其他啲我曾經去過喺中山路上邊唔見咗嘅餐廳咯。首先我哋剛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惠愛雞68蚊半隻，惠愛鮮味雞。咁因為今日係除夕啊，所以咧啱先見到樓下好多街坊喺度排緊隊，喺度買啲雞啊、各種燒味嘅翻去嘅。咁啊，正所謂啱啱又同大家講過，我哋係除夕嘛，所以今日我哋第二味餸咧會點碟齋。今日我哋只係2個人過嚟。而且因為係公眾假期啦，所以佢哋今日係會再加收10%，咁其實都好合理嘅，我覺得。再同大家講下佢呢度嘅懷舊菜啦，譬如呢個雲腿桂魚卷，哇時價喎，都係嗰句聽都未聽過，真係未聽過。至於右邊呢個呢，我就食過啦，聽過，都食過一次幾好食嘅，叫做家鄉煎藕餅，煎藕餅好普通啊嗬。以前呢阿姑丈啊個老豆啊，佢係佛山人嚟㗎，佢食煎藕餅咧一定要落顯芥醬嘅。你有冇食過顯芥醬啊？聽過未食過？好鹹嘅嗰個醬係。嗱，如果一齊過嚟比較多人嘅朋友咧，可以選擇呢個紫薑話梅骨，傳統嘢嚇。再嚟，另外除咗白切雞之外咧，佢哋呢度比較出名嘅也有呢個惠愛豆豉炆鴨。豆豉炆鴨我幾中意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係中午差唔多12點半啊！竟然發現餐廳裏邊客人其實真係唔算太多嘅喎。咁佢哋呢個餐廳咧，我哋入嚟嘅時候都仲係有位，反而啱先喺下邊門口見到嘅排隊打包買外賣走嘅街坊就更多啦。我哋點咗一雞同埋羅漢上素嘅。哇！我哋嘅雞送咗上嚟啊！等我擺低啲兜先，唔係等人寫咗就弊啦。呢個就係惠愛雞。好，夾嚿雞先。哇！呢個雞髀部分，咦幾靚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就唔食雞髀啦，我留翻俾個老婆食我嚿雞胸啦。呢嚿都唔算好胸噶咯喎。點啲薑葱醬。佢哋嗰度得意喎，冇豉油喎薑葱。係個薑葱醬咧係確實有調過味嘅，咁唔調過味都唔夠膽叫自己係惠愛雞啦，係咪？再近距離俾大家睇呢嚿雞先。首先咧，
佢個皮下脂肪咧並唔算太多嘅。啲雞好靚，夾唔到，夾唔到。佢皮下脂肪咧唔算太多，咁啊當然啦，食白斬雞個皮梗係滑㗎啦，而且啲肉咧唔算太老，但係咧可能我呢嚿嘅原因啊，睇唔到有好多啫喱狀嘅肥膏喺裏邊。嗱，廣東人嘅白斬雞咧，通常好多時候啊都會做到呢度嘅骨咧係有少少血喺裏邊嘅，但係佢呢度咧係做全熟嘅喎。不過即使係咁啦嚇，食落口咧都唔會有嗰種好老嘅感覺。OK， 啱先我哋就試咗個雞啦，咁啊原來咧食落雞裏邊都係有味嘅，有調味嘅。我試一嚿唔點啊呢個薑葱醬，試下點。呢個薑葱醬其實都幾鹹，但係好食嘅啊，夾埋一齊。咁但係今次我就試一嚿唔點嘅，唔使點都好食。真係喎，唔使點都好食喎。佢咧裏邊啲骨都有味喎，真係。我對上一次咧食到骨裏邊都有味嘅雞咧，應該係幼聯嗰度，幼聯會鹹啲啲咁多，咁呢度就冇幼聯嘅咁鹹。好，咁我哋嘅上訴就到咗啦。啊，呢個名幾好啊，上訴係啦，即係其實即係齋啦，羅漢齋啦，冇錯。咪睇下上邊有好多菇類啊嚇。首先見到有好多菇啊，雲耳啦、鮮菇啦、雪耳啦。呢個應該係雞髀菇吧。咁啊，然之後下邊唔算粉絲啊，應該係冇粉絲嘅。仲有幾條上海青啦，同埋呢個金針菇嘅。好，新年流流就要食齋。雖然今日係除夕，都要應下節食齋嘅。啊，佢芡打得唔算話好多汁嗰種喎嚇。食齋筷子嘅喎，整乜土菇？通常我哋去一啲寺廟啊拜神啦，佢哋都係會有素提供嘅。咁唔知會唔會咧？因為呢度比較近六榕寺啊，佢哋啲素都做得幾好喎。因為我自己咧就後生仔啊，冇咁神心，去嗰啲寺廟通常都係拍嘢嘅啫，就好少食齋嘅。咁啊，今日趁住咁好嘅時節，就過嚟食下齋，清清腸胃也幾好啊！嗱，雞我哋食完啦，雞半邊雞就體驗唔到佢有幾大嘅，但係呢個素咧，你睇下我成隻手板咁多，係咪？我哋都唔係好知點樣可以食得晒，如果食唔晒都要打包啦嚇。啱先咧，我哋隔離台裏邊係好多人喺度圍餐嘅聚餐嘅，我哋見到佢上菜咧，嗰啲炒粉咧係好似好似一個面盤咁大咯。我同佢老婆講話，好彩我哋冇點嗰啲啫，如果唔係我哋兩個人唔知點食晒。不過可能佢哋因為係聚餐，所以叫未必係例牌嘅，就比較大嘅。鹹酸有，好好賣嘅呢個鹹酸。可惜我哋仲有地方去咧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再買啲嘅話落雨唔係吧？咦，凍冰冰咁啊，似過年啦。Hello 各位觀眾，我哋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35蚊。咁啊，如果唔計加咧，只有123，一價錢都係幾受惠啊嚇！咁接落嚟，我哋會往中山7、中山8個方向行過去啊。咁啊，睇下如果天氣好嘅，去永慶坊嗰邊行下咯。我哋一路行一路同大家再睇。哇！突然間又落起雨，我哋行到嚟中山路嘅中山路電腦城啊，隔離就係8度啊！今晚係除夕，咁我哋睇下會唔會繼續行啦？睇下個老婆決定成點，同埋睇天氣嘅。咁如果天氣繼續惡劣落去，可能我哋會返屋企噶啦。係啊。我哋喺度避緊雨嘅時候，見到呢個好出名嘅餅鋪喺中山3都有一間嘅，中山3、中山4啦，係中山4榴蓮酥係啊。通常我哋去中山4嗰間咧，都係陪個女去
圖書館睇書啊，然之後買啲零食入去，佢睇書，我哋食啦。我哋會樣樣買啲咧，百事吉嚇，仲有拿破崙，買3件都得嘅咩？得㗎。哦，仲有2款味喎，紅絲絨拿破崙同埋抹茶拿破崙，買3嚿呢個，買1嚿呢個，哇！我邊大遇到？一盒呢啲，一盒呢啲。好，咁啊，趁住依家落雨，我哋食下呢個飯後甜點，梗係食個拿破崙啦。比較多人買。比較受歡迎就係拿破崙呢個啊，留俾個女嘅。好喎。係啊。我係成日買嘅呢間。有啲提子佢。係啊。啱先講過啊，我哋咧會通常喺中山4路嗰間買啊，買完之後咧就攞過去少兒圖書館，個女又睇書，我哋又喺度食蛋糕，係嘛？啲牛油比較靚，佢呢檔嘢就話俾你知啦。佢唔係嗰種，呢個回蘇唔係嗰種一咬落全部喺個口度碎晒嗰種嚟喎，係有少少煙韌咁嘅感覺嘅，同埋有牛油嘅味道。嗱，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就暫時到此為止，接落嚟仲有後一邊嘅行程，咁我哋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係啊，記得祝大家虎年快樂，新春如意，拜拜。